我哋正話已經一夜就將你彈咗上去，因為我哋清理咗嗰啲垃圾啊，快到有啲唔真實。係，好啦，你而家咧再睇下，留意一下呢間房，剛才係密室冇窗嘅，而家間房別有冇一啲唔同咗？變咗我間睡房。啊，正話唔係噶嘛，係而家係有冇窗噶？有嘅，有嘅，光嘛？嘅光嘅，你記住咗佢啦，因為呢一個就係你而家個 version。剛才嗰個10零年嘅時間係攞住嗰個狀態瞓覺，而家你已經轉咗做呢一個狀態啦，你睇到啦嘛？喺度。每個人都唔同嘅，所以咧，我呢個課程咧冇辦法話我整條片，然後你自己聽，聽完自己搞掂。因為每個人個答案我都好想咁樣，但係唔得。係。所以咧，我哋唔同一般嘅課程。鬆咗咯，覺得嗯，啲水清理咗啲，係瞓着個過程就好似一路有嘢阻住咁。不嬲之前都係難瞓覺嘅，即係比較淺眠嘅，但真係意識到，我係成晚冇瞓過嘅，就5年左右咯。你今晚瞓覺嘅時候，你就做幾個深呼吸，然後回想翻你今日嘅經歷，同埋你嗰間房已經由密室變咗有窗嘅房間。係。根據 Dr. David Hawkins 咧，佢係一位精神科學家啦。佢同一個諾貝爾物理學嘅得獎者一齊做咗一個表啊。你原本係喺地牢啊，你喺地牢嘅話，你好難可以上到去地面。21樓以上就係地面，0到20樓咧喺地底，係有唔同情況導致到人會喺地底。你見到你個腦裏邊嗰個亂發，同埋你嗰間房基本上係冇窗嘅嗰個狀態。其實你以前係瞓得好好嘅，嗰陣時你都喺高樓嘅，但係你慢慢咧，因為多咗嘢諗啊，你就一層一層咁落到去地底。所以我哋嘅工作就係協助你睇到，同埋你想唔想搭升降機上翻去？我哋正話已經一夜就將你彈咗上去，因為我哋清理咗嗰啲垃圾啊。快到有啲唔真實。係，我啲 case 全部都係咁啊！如果你哋唔分享咧，其實唔會有人知㗎。但係我哋啲 case 有好多都願意分享嘅原因就係話，我已經可以咁好啦，我好想好似點蠟燭咁。我點亮咗我自己，我點埋你。我點埋你，跟住你哋又可以去幫呢個世界。你諗下啦，如果周圍都係黑掹掹，咦？突然間有燈喎，有一眼燈，突然間點多一眼燈，周圍都越嚟越光嘅時候，其實只係大家越嚟越好。因為你瞓覺就同健康好有關係。我希望呢個世界冇人有失智症，就係講完啦。真啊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嗱，咁呢個咧純粹要感受同埋經歷。你今晚瞓覺嘅時候，你就會知道發生咩事噶啦。好嘅，我會試下嘅。